而家去到呢個七寶路街，咁咧呢個係一個古城，都係啲舊嘅建築。我哋而家就買飛先。跟住咧就轉右一直去，咁呢度呢條食街嘅，我哋呢度食嘢。咁你有1景點、2景點、3景點、4景點、5、6、7、8、9個景點。8個景點雞咧，沿路行翻轉頭，我哋就去翻司機嗰度，好嘛？就咁樣啦。Go go go！ 原來我哋頭先行咗咁耐咧，都未係行到真正嘅嗰個七寶路街嘅。Go go go！ 我哋而家嚟咗七寶路街啦，終於我哋嚟咗真正嘅七寶路街啦。今朝行完七寶古鎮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就去裕和堂呢邊按摩，都係 blog 介紹，好似好出名㗎，嚟到都幾舒服嘅。等我自轉一個圈先。我哋換咗個拖鞋先啦，然後就準備去按摩啦。睇到鏈可以俾大家睇下個價錢先。我哋鏈嗰個係中醫推拿。咁198蚊有60分鐘嘅。咁我哋入到嚟呢間房，咁咧都幾大、幾乾淨、幾舒服㗎。按完有咩感受啊？按完之後好舒服，想瞓覺。佢話我左邊嗰個肩膀到隻腳嗰度咧，因為坐得直啊，所以咧唔使腰痛。佢同我咧點多啲呢邊嘅部分，點完之後咧，佢叫我坐嘅時候要側側地坐喎。佢個意見都幾好㗎。咁啊，呢度環境好，有啲速度啊，好舒服咯。都幾舒服㗎，啲力度又好夠啦，又會好細心問你邊度需要按多啲，跟住就會重點幫你按嗰度。手勢都好好啦，不過唯一咧就比較熱咗少少，再咧可以開大啲個冷氣就好啦。頭先按摩按得好舒服，喺我咁多次裏邊，呢一次係最舒服嘅一次，都令到我對按摩推拿有個新嘅改觀。我哋嚟到行程嘅最後一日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嚟11點咧，其實我哋1點半就走㗎啦。我哋把握時間去繼續報復性咁食小籠包，跟住去行埋御園區，跟住我哋就翻去啦。我哋食早餐，其實咧都係食翻同一間嘅啫，因為呢間太好食啦。而家嚟到御園區呢邊啊，先買飛。84啫嘛，係啦，你唱。似故宮嘅格式啊，都似啊。係啊，因為佢係明代建築啊嘛，明朝建築嘅方式都係咁樣嘅，好嘢。翼科即係咩咧？好似喺船泊水中，好似隻船咁啊！佢設計到軟若船泊水中，用料精細，用料之感。哦，廣來金川為清代。哇！我哋而家終於都要退房啦，搞掂晒啦，退房先。退咗啦。咁我哋離開呢個酒店啦。我懷住一個依依不捨嘅心情。拜。